哇，咁耐都未到㗎喎，扮大牌，梗係啦，人哋依家贏咗國議席，又贏咗州議席，梗係最犀利係佢啦，紅晒啦。唉，我都係女仔嚟㗎，不過咧，我覺得咧，究竟有冇必要咁樣咯？到啦，唔好講，到啦，打返10分鐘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咪等咗好耐啊！唉，你好，我就係杜麗莎啦。你知我嘅英文名就叫做 Teresa。係 Teresa， 我哋支持你，耶！可唔可以簽名啊？一陣先啦，我依家係國會議員，又係州議員，我可能做埋副州務大臣嘅，我邊度咁得閒啫？好，第一樣嘢咧，今日嚟到呢度咧，好多謝大家出席今日我哋嘅唔係人嘅 DAP 論壇，耶！我哋唔係人，我哋係狗，我哋係啤，係啦，我係羊嚟噶。咁其實咧，今日係好想多謝大家俾我哋呢次壓倒性嘅勝利㗎，我哋終於贏咗啦，耶！贏咗。係咁論壇咧，大家咩問題都可以問㗎，冇所謂㗎。我哋係好民主㗎，我哋係民主又加上好行動嘅黨嚟㗎。係我想問你啊，州議席啊，點樣啊？呢位係我叫做潘燕啊，我其實咧係泰國人嚟㗎，不過已經係馬來西亞嘅公民啦。係啦，你問啦。其實我覺得你哋好奇怪嘅就係點解咧？你哋贏咗 Perak 嘅政權之後咧，做乜嘢？嗰個州務大臣唔係你哋做嘅？哦，這個嘛，你等我一陣嚇。點答啊？我唔知點答。喂，你睇答唔出啦，佢係都講㗎啦，呃人㗎啦。呢啲政黨投咗票就係咁樣，我試下佢啫嘛。係唔好意思啊，因為咧其實咧雖然我哋贏咗咧，不過係馬來西亞嘅法律咧係冇得改㗎，係一定要馬來人做㗎。你講嘅啫，我哋已經 check 咗法律嘅書㗎啦。其實咧，馬來西亞嘅元首咧可以直接咧 approve 支持你做㗎嘛。咁冇所謂啦，我哋咧其實都係一家人嚟㗎嘛，係咪先？乜嘢一家人啊？我哋投嘅係行動黨喎，我哋投嘅唔係公正黨，唔係回教黨喎。咁冇所謂啦。哎呀，人哋做埋一樣，咁其實國陣做都一樣，做乜要投你咧？